呢個九龍東係4年前已經定咗落嚟啦，係咪？係咩秘密？咁就有新嘅秘密，就係原來謝偉俊落嚟咧，就係要呢一個搶多一個位，搶呢個民主派喺呢一區多咗一席嘅位，你話佢係咪發夢？仲有啊，呢個陳鑑林就話：哦，要借啲兵俾佢，都俾社民連嘅黃君陳贏咧，咁樣，佢有病，係嘛？喂，佢㗎個議席，你話唔俾就唔俾，你話唔俾就唔俾，陳鑑林你有病啊！陳鑑林你有病啊！冇錯啦，陳鑑林真係有病㗎，佢㗎。嗱，我哋社民連講過，我哋係要擴闊呢個泛民主派嘅食譜幫好，我哋係要令到支持民主而又對現時嘅民主派嘅主流派不滿嘅人出嚟投票。我哋唔係去搶佢哋票，我哋係令到泛民主派多啲票，係咪？係。咁呢個陳鑑林自然係唔識呢樣嘢啦，哥，係咪啊？我哋話咗，我哋係冇私敵嘅，我哋係要同一個腐敗嘅制度進行鬥爭，係咪？係。咁邊個係曾經幫過呢個腐敗制度嘅？當然就係我哋嘅一個抗爭嘅對象，係咪？係。嗱，第一個就叫做謝偉俊，因為謝偉俊咧就係謝莊腳嘅，係咪？佢都從來啲腳毛都冇見過喺呢一個九龍東嘅，而家日日話要落嚟話你講嘢真係，係咪啊？突然間空降實得㗎？我話俾你聽，喺呢個法國同呢個越盟打仗啊！呢個法國咧就係空降電邊府啊，撲曬街啊，係咪啊？九龍東市電邊府，九龍東市電邊府，謝偉俊空降撲街，謝偉俊空降撲街，謝偉俊空降冇好下場，謝偉俊空降冇好下場，九龍東市電邊府，九龍東市電邊府，散兵謝偉俊下台，散兵謝偉俊下台，散兵謝偉俊早走，散兵謝偉俊早走。各位弟兄姊妹，多謝你今日嚟支持我。10月嘅時候咧，我記得我哋社民連嘅會期，我就因為嗰日咧就阿長嗰班朋友咧揸咗4、5支紅傘做準備㗎啦。我哋只係拋下咧2句説話啫。I will be back. We will be back. 我話俾大家聽 ，I am back. 好。今次爭取九龍東，比我上一次嘅形勢咧係更加嚴峻。謝偉俊咧唔單止啦，係有自一隊嘅 A 隊，亦都有 B 隊、有 C 隊、有 D 隊，呢係一個。最近一段時間咧，又謠傳咧話我同長毛交換選區，又話我咧都係唔選嘅。我話俾大家聽，呢個謠言咧係要自己澄清，亦都製造一啲假嘅民調，去製造一個氣泡。但係我哋因為我哋相信我哋嘅市民，因為回歸15年嚟，大家睇到我哋嘅生活係冇改善過。回歸15年嚟，我哋嘅笑容係冇放喺我哋臉上。我哋市民大眾都明白點解，因為我哋呢個制度不斷係出賣緊我哋嘅城市。我哋呢個制度只係由一個1200嘅小圈主選去產生，董建華完成，曾蔭到今日嘅梁振英都係咁。我哋冇份揀佢，但係佢有份決定我哋700萬香港市民嘅命運。我哋嘅理念，唔單止係我嘅理念，亦都係社會民主連線嘅理念。我哋唔係睇到有希望，我哋先堅持，因為我哋嘅堅持，我哋先睇到希望。過去嘅日子，無論最低工資，無論領匯嘅上市，無論
一個有兩點嘅合併同埋加價，無論有關係建制我嘅確實，我哋都係站喺最前線。我哋只係講，我哋會繼續一路走到始終如一。我哋相信我哋自己嘅信念係會受到基層市民、係邊緣化人、係弱勢嘅人嘅支持。希望大家幫我手多步，我會完成大家對我嘅期望。多謝你。